唔可以粗咗接我睇下？放落去自動即係放落去就自己彈出去，擒得落嚟。條樹係出嚟㗎啦。佢要帶少少重量咁樣，佢就適合咁。哦，即係少少重量咁，佢就呢個嘢撳到嘅咩㗎？係呢個嘢嚟嘅。呢個一撳到佢就靠呢度接觸點啊嘛，佢有個觸嘅自動，佢就自動出嚟。嗱，我哋又可以用手動，呢就有手動停止到可以。即係停止呢個收尾嘅。係，佢落到一半嗰時，我可以撳佢停止，停翻佢上翻嚟，佢褪翻出嚟。即時可以出翻嚟嘅，即係撳呢個咧，撳呢個嘅出咗嚟。因為你如果放得唔正咁樣，可能你唔正咁樣你就呢個落一半就收翻佢，即係勁嚟到就。即係落一半就冇封得，可能封得唔好咁樣啊。呢台嘢大概幾錢啊1300，1300，唔係。喺線前不銹鋼㗎係嘛？呢就係不銹鋼，得後衞。就呢邊咧全部都係鋼，後邊咧就係板。我哋板厚度啊，好靚咁嚟個板機架咁嚟，藍色幾清楚啦。呢個咁講喺市場上都未有。做咗幾多年啦你㗎？經唔經常參加展會㗎？我哋即成日都會過嚟。我哋幾年都啱嚟一屆，今年又來啦。